大家好啊！咁啊就話今日突然間有個新聞就係綠置居2025啦，就開始揀樓嘞噃。咁幾時揀樓咧？就下個禮拜二喎。咁得意係啊，價單都未出啊！8月25號咧就開始揀樓啦。咁啊就好多時咧就之前啊綠置居2024啦，咁啊宏志苑咧好多朋友咧就跟我咧就揀到海景嘅單位，即係。本身咧啲人咧都唔為意嘅但係咧跟我揀咧就揀到海景嘅單位，咁而家收埋樓住緊添啦咁樣咯，咁所以就好開心啊！Hello Derek 你好，係啦，咁啊其實就而家現樓發售，知唔知啊大家？所以點解會咁急俾大家揀呢？現樓發售即係點啊？其實咧佢簡單嚟講咧，關鍵日期咧就係差唔多9月幾啦咁所以其實咧都即係你揀得樓嚟咧，其實都可以即刻做按揭嘅啦咁啊你準備好未咧？咁啊點樣為之準備好咧？咁啊個景觀你睇咗未先？有啲咩遮住你先？咁同埋房型你知唔知有啲咩先？好多嘢咧，其實咧你揀樓咧就唔係買棵菜，要好好做功課咁所以咧而家我就幫大家去做功課 ，OK 嘛？我睇睇啦喎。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大家要再留意翻啦。咁啊基本上 total 咧有幾多個人同你爭咧咁樣？嗱新單位咧有857個。新單位講緊宏志苑咯，咁都仲有啲舊單位嘅，係啦，咁啊舊單位嚟講咧就都唔係太多㗎，咁啊如果你係家有長者或者係清拆嘅人士咧，你就可以揀到啦。咁啊申請人次有幾多咧？有31,024個，係啦，咁啊就算你係咩隊都好啦，但係公屋清拆嘅人士咧一定係優先，嗰啲我叫 CM 隊CM 隊有333個家庭啦，就同你爭嘅。係啦，咁啊嗰333個家庭係咩嚟嘅咧？咁樣主要咧就係清拆戶啦，華富村嘅華安樓啊、華樂樓啊、華昌樓啊、華泰樓啊、華健樓啦，同埋咧好鬼近嘅彩虹村碧海樓啦、金鳳樓啦咪所以丹鳳樓啦，同埋金碧樓啊咁樣。咁仲有係馬頭圍嘅楊葵樓啊、水仙樓啊，同埋西環村都同你爭。咁所以333個咧就係呢一紮住戶啦。咁佢哋係咪一定揀硬嘅咧？咁樣係啦，咁啊 ，Hello Meeting 先你好啊。咁佢哋又唔一定揀硬喎？點解咧？因為佢仲有個選擇咧，即係揀居屋啊嘛。咁但係個問題咧就唔係居屋俾你揀先啊，係綠置居俾你哋揀先嘅時候咧，咁佢好大機會咧就揀咗綠置居先嘅呢一個咁所以咧就呢333個咧，其實好大機會咧就揀好多兩房噶啦。係啦，咁啊就當然啦，咁佢哋公屋清拆啫，咁佢哋係咪真係繼續想向上流去買綠置居啊，或者係買呢個居屋啊，都未下到決定，因為咧即係本身租金咁平嘅時候咧，如果佢貨師即係如果佢估計之後咧都屋企人咧都唔會話太高收入嘅話，不如繼續住呢個公屋算啦咁咯，咁佢可能咧就唔理啦，就等政府去再派你一間公屋俾佢咁樣咯，得唔得？咁樣嘅，好啦咁啊就房型嚟講，同大家睇少少啦，今日咁好多時咧，上年都好多人咧就誤會咗就有大揀大咁樣，係但係好多時咧300幾尺嚟講咧都有兩個職喎，一個職我哋叫一房細廳，一個職叫一房大廳，咁有啲咩分別咧？咁樣咁我哋睇睇啦，一房細廳咧喺我嘅分析嚟講咧，我通常分析咧。就同大家咧去睇翻係咁究竟係啦，咁啊究竟有冇可以間多幾間房，咁就叫一房細廳咧咁樣睇睇啦。咁首先呢一個咧，你個職咧都係大門對廁噶啦。嗱，呢個門喺度咯，咁一開門嘅時候咧就見到個廁所咧喺呢個位，咁都係大門對廁，因為咧係之前嘅已經係起好嘅屋苑嚟嘅，咁冇辦法。咁一房細廳係咩意思咧？咁樣就喺個廳呢一個位啦，廳呢個位，佢無啦啦咧就留咗930呢一個距離啦，就俾你擺冷氣機因為地積比嘅關係啦，去做一個咁嘅安排。咁搞到咧變咗咧，你只能夠咧就呢度間一房，通常我哋廁所入邊咧就間一房嘅。咁跟住咧就玄關位咧就間第二間房打直擺嘅。唔會打橫擺，打橫擺個走廊好細咁樣，就只能夠最多間兩房啫。呢個就叫一房細廳。咁呢個正常嚟講，連呢間玄關房都唔間添啦，係咪先？咁呢個就係380幾尺左右咯，係啦，380幾尺至390幾尺左右咯。
係啦。咁但係咧另一個積咧都係大門對廁㗎啦，一樣㗎啦，就係呢一個。咁呢個就一房大廳，點解咧？同呢個有啲咩分別咧？因為呢度咧930咧，即係我哋叫93 cm 啦，俾你擺一個冷氣機位。咁搞到呢一度咧，我哋就近大窗邊咧就架唔到個玻璃房出嚟。因為如果你架玻璃房出嚟嘅時候咧，咁呢度咧就冇門口入㗎啦，即係入唔到去，入唔到去呢間房嚇。咁所以咧就擺唔到個門口，因為門口咧最細都起碼70 cm 嘅門口最細，係啦。咁另外啦，呢個一房大廳又點樣咧？咁樣呢個咧又係300幾尺嘅喎。咁但係呢個咧就係好明顯我哋睇到啦，呢度咧係細咗。咁細咗咩好處咧？咁樣好處一咧就係你都係喺廁所後邊隔一間房，亦都可以喺玄關後邊再揀多一間房。同埋咧而家有多個好處咧，就係呢一個位咧，你可以揀一間玻璃房，你依然咧有一個門口咧去入去呢一個廁所後邊嘅廚房咁樣。咁所以最多咧呢個可以揀3間房嘅，OK 嘛？咁所以呢啲咧要俾你去考慮啦，即係唔係話尺數大家都300幾尺就有大揀大，有啲個尺數大，但係佢可能咧就我頭先所講一房細廳，咁你買嘅時候咧就後悔啦，因為譬如簡單嚟講，你有3或者4個人住嘅時候，咁你就可能後悔啦，得唔得？所以呢啲咧就要俾大家去知道下，咁樣咯 ，OK 嘛？咁我係邊個咧？點解能夠講到呢啲知識嘅咧？咁樣咁我本身咧就係陪你揀樓網嘅創辦人啦，陪你決策揀樓網。咁喺好耐之前咧，喺呢個居屋同埋綠置居2022嘅時候咧，已經咧就幫大家咧去製咗呢個揀樓神器啦，就俾大家去揀樓噶啦，幫助大家。咁首先咧你可以入翻你將會居住嘅人嘅資料俾我啦，然後咧我就會有一個介紹啦，話翻俾你聽邊個屋苑有啲咩嘅房型咧 show 俾大家睇。亦都能夠咧話到俾大家聽咧，究竟個景觀係點樣？係啦，遠樓景定係半海景定全海景咧？咁宏住苑嚟講咧，其實都望到海嘅喎，不過咧就賣下關子嚇，咁亦都話翻俾大家聽咧，咁個座向係向邊嚇？咁有啲人咧中意揀東南樓啦咁樣，咁但係咧除咗呢樣嘢之外咧，仲話俾你聽咧，九運啦，究竟係旺財定係旺丁啦咁樣，亦都咧係邊一個缺角影響咩家庭成員，同埋每一個樓層嚟講咧，應該個價位係幾多咧？咁樣同埋咧每月供係供幾多錢？睇下大家供唔供得到個預算咁樣咯。同埋咧，譬如我哋有 K 個房型啦，呢個門咧就會睇到個房型啦，同埋有 K 咧呢一個係啦，咁呢一個圖啦咁就睇到嗰個景觀係點樣係啦。咁當然啦，宏住嘅景觀咧，好似我係啦，封面嗰度所講啦，呢個咧係其中一個景觀嚟嘅。咁有啲相啦，會話埋俾你聽下。如果係高層嘅話，會望到啲乜嘢？低層嘅話就望到啲乜嘢雙景觀俾你睇到咁同埋咧有海景定冇海景咧，都係靠呢啲圖咧，已經眼俾大家睇晒。咁所以做功課咧就係一流嘅咁至於幾多樓以上有海景咧？呢個咧咁我就遲啲再喺一啲叫做 WhatsApp group 啦，再同大家分享啦。係啦，咁通常咧就 join 咗陪你揀樓網嘅朋友咧，咁我就會起翻個 WhatsApp group 啦，同佢哋傾咁樣嘅。OK 嘛？咁呢個咧就係啲業主們啦，咁經過我呢個陪你揀樓網啦，咁就參加過之後咧，揀完樓咧對我嘅一個 comment 啦，咁多謝翻係我萬分感激咁樣啦，咁就即係一部機啦，已經有齊所有資料啦。直接咧幫到佢揀到係心水單位咁樣嘅，咁呢啲咧都係 group 嘅人咧嘅 like 嚟嘅，咁樣咯咁所以你唔係淨係有我，你仲係有一啲咧準業主咧，將來會係你個鄰居一齊同你去奮鬥咁樣嘅。OK 嘛？咁好簡單嚟講，你喺個揀樓場度咁辛苦嘅時候咧，咁緊張咁你之前你個心水單位俾人揀咗嘅時候，唔通你仲攞張紙出嚟 mark 翻啊？咁梗係靠啲手機 app 啦去幫你做啦，係嘛？咁我呢一個陪你揀樓網啦，就可以俾你即時啦去決策翻啦，得唔得？咁唔講咁多啦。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加入翻我哋陪你揀樓網啦。到而家為止咧，已經有1560位係啦。咁有心人啦、準業主啦，已經係join 咗噶啦，參加咗噶啦。咁而家咧係冇加價添係啦，今日嚟講咧個費用咧去到750蚊呢個捐贈額啦，你就有齊啦。我呢度咁多個功能，亦都咧會有埋呢一個我幫你做揀樓顧問啦。喺臨揀樓之前啦，嗰一日咧咁我就會係聯絡你，就話翻俾你聽我嘅
建議係點樣嚇，咁啊就希望幫到你去決定咁樣嘅，OK 嘛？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啊盡快去 join 翻呢一個網啦，我就即刻幫你開翻戶口咧，就開始睇景觀圖噶啦，OK 嘛？好 OK 嘅時候咧，咁啊頭先我所講嘅再重溫多次啦，咁有啲有一房細廳，有一房大廳啦嚇，咁呢一個咧就要大家留意翻啦。咁仲有咧就喺呢一度再講多少少啦，係啦，咁啊除咗頭先講過有咁多公屋嘅住戶同你爭之外咧，咁其實咧就基優長者咧其實有350個名額，係啦，咁啊就頭嗰啲人咧就好大機會揀到兩房啦，咁但係咧就尾嗰啲人咧其實都未必揀到兩房喎，知唔知啊？咁啊就因為咧好多時咧兩房都已經俾頭嗰紮咧揀晒，咁所以咧我哋就一房嗰度咧都再要去諗下究竟我揀唔揀好咧？有啲人咧會諗係就一房嚟講，我揀，但係我仲比原本我而家住緊嗰度仲細喎，咁樣，咁點樣考慮咧？咁樣可以咁樣講啦，宏志苑其實好近啟德站，佢係喺啟德站同埋彩虹站中間。咁所以咧喺地理嚟講咧係好好嚇，咁啊亦都係發展潛力係好高嚇，咁所以咧毫無疑係值得買嘅啦呢一個。咁同埋咧第一樣嘢就係你如果屋企人咧個收入咧買到越嚟越高嘅時候咧，咁呢個咧就好快咧就好大機會會俾人收翻層樓嚇。咁所以咧就如果有下一代嘅話咧，咁其實咧就買呢一個宏志苑咧，即係 sorry 買個盛志苑咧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咁樣咯，得唔得？係啦，咁今日咧分享就係到呢個位先啦，咁啊就唔太多啦。咁啊下次咧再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究竟係揀樓嘅時候有啲咩你要留意咧？揀樓成個程序應該點樣運作咧？再同大家分享翻啦。咁啊今日咧係臨時開一個 live 去俾大家知道係做功課咧就要急就要快咁啊如果唔係咧下個禮拜你先總課咧冇可能去做得切㗎啦，好多細位咧我都要同你跟翻先得嘅。咁啊，今日咁多，咁啊多謝收睇，我哋下次見啦，拜拜咁多位。